有好同愛嘅。我同你講，大家好啊！咁我想同在場嘅人士講聲母親節快樂先。係啦，因為我諗在場咁多位咧，其實都係貓貓狗狗嘅主人又好啦、屋企人啦、朋友，咁所以我都想同各位嘅女性嘅屋企人講聲母親節快樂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兩隻狗狗嘅屋企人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咧我介紹一下自己先，咁我就係 MPV 非牟利獸醫服務協會嘅公關同事啊。咁其實除咗公關嘅範疇之外咧，其實我另一個範疇咧就係做流浪動物嘅範疇。咁不過啦，我哋咧就唔會叫佢做流浪動物嘅，通常咧我哋就會嗌佢社區動物，因為我哋咧就覺得佢係社區嘅一份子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咁樣去稱呼佢。咁我哋咧介紹一下先，我哋個協會咧其實非牟利獸醫服務協會啦，頭先提及到，我哋其實係一間動物嘅獸醫醫院嚟嘅，咁咧我哋就喺太子基隆街度紮根嘅。咁我哋一開始2006年嘅時候咧，就喺太子基隆街嘅24號開咗第一間診所。咁我哋就靠我哋嘅榮譽嘅捐贈人啦，周慧敏小姐咧，去提供一筆捐款咧，俾我哋開進第一間嘅診所嘅。咁就非常之多謝佢啦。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得到大家嘅支持之後咧，我哋陸陸續續咧就開咗更多嘅診所，甚至乎咧早幾年前咧，我哋就開咗呢間嘅動物醫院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嗰個嘅住院服務咧就移到去上面1樓嗰度嘅，令到我哋住院服務更加大嘅範疇啦，加咗 ICU 嘅服務啦，分開咗貓狗房啦，甚至乎係一啲隔離嘅空間咁樣嘅。咁除此嘅獸醫服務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會做一啲動物權益啦，同埋動物福利嘅工作啦。咁其實咩叫動物權益同動物福利咧？咁可能我一直講一啲 case 嘅時候咧，大家會有一個概念咁樣啦。最主要其實我哋嘅服務對象咧都係一班社區嘅貓狗。社區貓狗即係咩啊？一啲唐貓唐狗。咁好多人都會問我哋啦，點解你淨係幫唐貓唐狗咧？其實有時有啲客人咧拎啲譬如一啲純種嘅貓貓狗狗過嚟嗰時，都會話點解你唔幫佢哋啊？咁我哋就同佢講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哋希望幫弱勢之中嘅弱勢，所以我哋選擇幫社區嘅唐貓唐狗。咁由2006年至今咧，我哋一路都堅持嘅呢個理念。咁我哋幫流浪唐貓唐狗做咗啲乜嘢咧？其實主要咧都係譬如提供一啲免費嘅住院服務啦，緊急嘅醫療服務啦，甚至乎早幾年咧，我哋係成立咗一個嘅善終基金咧，係免費提供善終俾呢班社區嘅貓狗。因為我哋希望啦，即使佢生前咧即係流離失所，我哋希望佢死之後咧都可以好好咁善終，有尊嚴咁走剩低嘅路。咁頭先我都唔小心開咗呢班slide啦，其實我都想問在場咁多位啦，其實對於你哋嚟講，動物係啲咩身份呢？係寵物？係屋企人？朋友定心靈夥伴啊？咁啊，大家唔使急住俾答案俾我嘅，留翻個答案喺心裏面。可能睇完咁多個 slide 之後，再問一問自己，甚至乎可能大家本身已經有答案啦。咁我就想佔少少時間講講我自己狗狗嘅故事。咁咧，我隻狗狗咧就叫黃仔榮啦。咁啊，跟老豆姓，所以姓黃嘅。咁我唔知你哋啲貓貓狗狗有冇跟姓噶啦嚇。咁啊，因為我當我哋係仔女啊嘛，所以就跟姓啦，跟老豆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古仔係點咧？就話説咧，就好多年前啦，我哋就行八仙嶺，就一班朋友一齊行嘅。咁啊，除咗我同我另一半啦，仲有啲朋友仔啦。咁我哋出發嘅時候咧，咁啊黃仔榮啦，呢隻狗狗咧就過嚟問我哋攞嘢食喎。咁啊，咁啱我哋又真係有餅喺身喎。咁你見到包餅啦都係啦，有包芝士餅嘅，係啦。咁咧，咁啊見到佢問我哋攞嘢食啦，咁我哋俾餅佢啊。咁我哋就半開玩笑啦，半認真就同佢講咗句：嗱，如果你一陣咧跟我哋翻屋企嘅話咧，同我哋行晒成程嘅話咧，就帶你翻屋企啦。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行過八仙嶺啊？八仙嶺就係咁多個山嶺，要行好幾個鐘嘅。同埋我非常之記得當日天氣咧，係落超級大雨啊！即係我行啲路咧，啲溪咧係好似河流勁大嘅瀑布咁樣，但係只不過喺地下咁樣過，總之好誇張啲水流係，即係連人行都好危險嘅情況。咁但係因為我哋當時喺山頭咧，所以我哋都唔可以翻轉頭，一定要行勻成程嘅八仙嶺咁樣啦。咁啊，黃仔榮咧就真係咧，好似識得聽人話咁樣啦。
其實有時我都唔知究竟係佢好醒目啊，定我哋好蠢啦。咁咧佢真係跟足我哋行程所有嘅八仙嶺嘅路喎。咁你見到其實佢真係跟住我哋啦。我哋係冇用任何嘅食物嚟油嘅，佢真係咁樣側邊跟住我哋。咁但係咧佢都有少少蠢啦，少少。佢中途咧係跟咗第二堆人嘅，即係嗰次八仙嶺有第二堆啲行山嘅人嘅，佢真係跟咗第二堆人咁去行嘅。咁但係咧去到最後尾一段路嘅時候，佢又跟翻我哋喎，又好似又覺得原來我自己跟錯咗咁樣，又跟翻我哋咁樣。咁去到最尾啦，咁我哋發覺，喂，你真係跟足我哋喎，咁我哋都要信守翻我哋承諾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帶你翻屋企啦。咁我哋行山係冇有狗繩噶嘛，即係唔通攞樹枝綁成一條繩咧，係冇可能噶嘛。咁我哋就同佢講啊，既然見你都肯跟我哋，不如你跟住我哋行到山腳，跟住 call van 走啦。咁咧，阿黃真係好搞笑嘅，佢行兩步，我哋譬如行嘅時候咧，佢就望一望啦，跟住掘窿坐喺度。跟住好啦，我哋擰住望佢嘅時候咧，佢又好似唔捨得又咁樣望住喎。跟住我哋走咧，佢又掘窿，即係如是者不斷重複啦，好似又想走又唔想走咁樣啦。咁但係啦，因為始終我哋都上咗賊船啊，唔係，即係我哋都即係同佢好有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帶咗佢翻屋企嘅。不過翻屋企前咧，我哋就去咗 MPV 診所。咁當時我咧就未入 MPV 嘅，我仲好記得嗰時我去咗 MPV 24號嗰間診所，因為當日係落好大雨啊，所以我咧好似嗰啲天災後嘅人民咁樣啦，濕晒又好混亂。我好記得係診所姑娘攞一條啡色嘅大毛巾俾我咧，令到我冇濕身，令到我唔凍親咯。咁我哋檢查完之後就帶佢翻屋企啦。咁佢翻到屋企之後咧，因為我哋本身咧屋企咧就已經有兩隻狗，不過而家就有一隻就走咗，所以剩翻一隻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咧就要喺個露台位置咧幫佢促膝長談啊！我唔知大家理唔理解到促膝長談即係點解？唔係字面嘅意思啦，係捉虱啊！真係捉到成晚啊！真係，因為咧喺山上面流浪狗狗係唔會有預防措施噶嘛。咁啊牛髀啊虱呢啲係一定有噶啦。咁但係好彩一樣嘢就係佢冇中牛髀而冇中心絲蟲，我去檢查嗰時。咁所以佢就好乖咁坐喺度俾我哋促膝長談啊成晚。係啦，咁我點解要講呢個故事咧？咁其實我就想表達就係、其實黃仔榮咧當日咧都係其中一隻社區狗狗嚟嘅。咁其實我亦都唔知佢係咪真係喺八仙嶺住啊？定其實佢行運咁多香港山頭先過到嚟，我唔知啦。咁但係就我同自己講，我係好好彩嘅，因為黃仔榮係我第一隻執翻屋企嘅狗咯。咁所以佢教曉我咗好多嘅意思，好多嘅意義咯。咁就佢直至而家都係肥肥白白啦。佢入屋嗰時31 kg，而家都38啦。咁就變咗小霸王啦，係蠢蠢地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以下落嚟咧都會講一啲社區動物嘅故事。咁但係我就希望大家先認識咗我狗狗先啦。呢個都係佢其中一個故事，而佢好彩，即係有一個屋企。咁我之後講啲 case 又好唔好彩咧？咁希望大家都睇一睇。咁我唔知大家咧對於社區貓狗咧係有啲咩認識啦，定係甚至乎今日先知道呢一回事啦。咁其實喺我哋接觸嘅 case 裏面咧，社區貓狗係經歷好多唔同類型嘅經歷嘅。咁當中捕獸器咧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情況，因為其實你想象啦，嗰隻狗狗或者嗰隻貓咧中咗捕獸器之後咧，其實佢係走唔甩嘅，因為佢會牢牢咁樣卡住咗佢嘅四肢咁樣。咁好多時啲動物為咗逃脫咧，其實只有兩個方法。第一就係扯甩個捕獸器，令個捕獸器黐住自己隻腳走。第二，扯甩自己隻腳咁去走。因為動物其實好簡單嘅咋，佢哋只係想生存嘅啫，所以佢哋唯有用呢啲方法去令到自己生存落嚟。咁呢個 case 啦，不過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唔知在場嘅人士咧，對於即係一啲畫面會唔會有不安嘅情況。如果大家覺得好不安咧，可能要自己冚一冚埋隻眼啊！我講嘅時候，因為我就可能顧及唔到。咁但係都講聲，有機會會不安嘅。咁譬如呢個靚靚呢個 case 咧，就係本身咧佢就村度咧有個伯伯咧就見佢好可憐，又餵開佢咁樣啦。咁有一日咧個伯伯就同我哋講啦，阿靚靚，其實佢冇改名俾佢嘅，靚靚係佢嚟到診所，我哋希望佢變靚靚，所以叫佢靚靚。咁阿伯伯就同我哋講啦，佢話：哎呀，我有一個餵開嘅狗狗咧中咗捕獸器啊，但係已經係1星期嘅前嘅事啦，我都捉唔到佢，因為我見到佢中嘅時候，佢已經驚到走咗。咁阿伯伯就好心急啦，咁但係因為咧始終阿靚靚咧都非常之驚人啊，所以佢唯有咧
都係等佢翻嚟，佢亦都唔可以，譬如佢都有叫過其他嘅機構過嚟幫手咧，都捉唔到佢，因為超級驚。咁啦，好彩都可能上天都幫手啦。咁啊靚靚咧，終於咧就入咗阿伯伯嘅一個空間啊！你見到一啲整阿伯伯整嘅鐵籠個空間，咁佢就入咗去嘅食嘢之後，咁然之後咧，伯伯就將佢帶咗嚟我哋個 MPV 嘅動物醫院度。咁嚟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咧見到咧捕獸器咧係已經黐住咗佢隻腳咁樣噶啦，個狀態係斷咗佢個捕獸器。而佢隻腳咧，因為已經經過1個星期之後咧，其實已經係腐爛晒，甚至乎你見到係骨肉骨好明顯啦，肉更加冇咗啦。咁所以即晚咧，我哋醫生係需要幫佢做截肢手術嘅。咁靚靚呢個 case 咧，其實佢係做完手術之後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驚恐㗎。即係對我哋住院同事又好啦，甚至乎即係我負責呢個 case 嘅同事又好啦。咁其實佢都係唔相信人㗎，因為佢已經係中咗呢個人為嘅捕獸器嘛。咁所以其實呢個 case 咧，即係佢唔算話好開心咁、好寬容咁走啦。咁但係我哋感到安慰係，起碼我哋幫佢處理咗佢最嚴重問題，令到佢唔使死。咁咧嗰時靚靚咧都其實幾受到傳媒嘅注意嘅，因為佢呢單 case 都係好轟動嘅。咁其實佢所發生嘅地點我唔詳細講啦，都係一啲北區嘅位置啦。因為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，其實北區現時都仍然有好多一啲捕獸器嘅情況咁樣咯，即係捉極都有，捉極都有咁，甚至捉唔到人咁樣。咁所以當時都好多傳媒係報導咗靚靚呢個 case 咁樣啦。咁另一個 case 咧，呢個咧阿斌子咧就係一個貓義工帶過嚟我哋嗰度睇醫生。咁咧阿斌子嚟到嗰時咧，真係好似中間呢張相咁樣㗎，佢完全冇叫過一聲，就係咁樣眼定定望住我哋啲姑娘同醫生。但係其實咧，大家睇呢張 X-ray 咧，呢張黑白色就係 X-ray 相。咁其實咧係見到斷骨嘅情況咧係非常非常之嚴重。我自己好多時咧睇呢啲流浪動物嘅 case 咧，我都會想像，如果嗰個係我捱唔捱得住咧？其實有時咧，我踢到腳趾尾咧，我都尖叫嗰啲嚟㗎啦，已經。所以有好多時貓狗嘅忍痛能力真係唔係我哋可以想像到咯。唔好以為佢唔嗌，佢冇表露出嚟就代表佢唔痛，佢唔受傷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睇 X-ray 就見到一啲咁嚴重嘅情況。咁亦都係啦，阿斌子嘅 case 都係需要即時當晚去做截肢手術嘅。咁佢就變咗三腳貓貓啦。咁就阿斌子好好嘅，佢個出院之後咧，佢係有個家庭咧係收養咗佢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呢張相，我收到嗰時我自己都笑咗，因為咧本身佢屋企都有3隻肥貓貓噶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呢張相見到咧，阿斌子咧雖然啊得3腳貓功夫啦，俗稱。佢話佢都係小霸王嚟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人哋飲水都要過去搞人哋啊！佢話：佢唔好睇小我啊，3隻腳都好勁啊！佢話，同埋咧成日好開心咁喺度曬太陽。所以咧，即係我哋通常見到呢啲 case 咧，都會覺得值得。我哋做嘢真係值得。點解我哋2006年堅持至今都真係值得？咁另一個經歷咧就係烏蠅蟲啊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啲 case 啊？咁其實烏蠅蟲咧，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即係啲烏蠅產卵落個傷口度啦，一個開放性嘅傷口啦。咁如果譬如你哋嘅貓貓狗狗喺屋企受傷咧，咁你哋會幫佢做一啲處理，甚至乎帶去醫生度處理啦。咁但係咧，社區裏邊嘅貓貓狗狗咧，其實佢得唔到治療嘅話咧，其實佢就會開放性傷口一路啦就發炎啦、感染咁樣嘅。咁所以烏蠅蟲傷口咧係非常之普遍。咁呢個 case 咧，我好記得接收佢嘅時候咧，都係落雨嘅天氣嚟㗎。我左手邊嗰張相啦，就係嗰個倉嘅哥哥啦，帶佢過嚟嘅情況。你見到呢個傷係濕晒其實，但係其實阿哥哥都已經好盡力㗎啦，即係好盡力令到阿歡喜唔好再淋濕，佢都盡咗力㗎啦。咁但係仍然都見到佢啦，好污糟、濕立立咁嘅狀況，同埋匿埋一邊咁樣。咁咧，其實咧，我哋醫院咧本身就冇一啲梳洗啊、沖涼服務嘅，其實。咁但係鑑於咧，阿歡喜真係太污糟啊！即係我哋嘅醫護人士咧，完全唔可以幫佢處理到傷口，甚至乎如果再繼續處理落去咧，其實會更加感染。所以我哋姑娘同醫生咧係幫佢直情要沖埋涼，先可以處理嘅傷口。甚至乎其實你哋見到咧，佢嚟嗰時係一堆毛㗎嘛，塊面嗰度。我哋睇咗毛之後，發現原來佢左邊面係被烏蠅蟲食到咁樣。
我哋問過倉嘅哥哥咧話，其實佢傷口用咗幾耐時間變成咁啊？佢話3日啫。第一日佢話佢歡喜同其他狗狗打交，有一條痕，一條。過咗2日之後就變成咁樣啦。我好記得嗰時係夏天嚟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想像到，更加令到個傷口惡化啦，因為呢啲天氣。所以佢嚟到嘅時候，其實已經食到咁嘅情況。咁但係同樣啦，佢哋嘅忍痛能力係非常之勁。阿歡喜亦都係冇出過一句聲嘅嚟嘅時候，就任我哋去幫佢去治療。其實呢個 case 我係非常之心酸嘅，佢都係幾年前㗎啦。呢個 case 我仍然非常之歷歷在目啊，當日嘅情況。我仲好記得咧，即係呢一個係第一日嘅情況啦。我第2日上去住院部探佢嗰時，我同自己講：死啦！我唔知我點面對歡喜，我驚自己喊啊！因為真係太慘。上到去之後咧，就見到咁啱咧，住院姑娘咧就準備咗一兜糧俾阿歡喜食。其實呢度本身係一條片嚟嘅，咁啊費事即係喺呢度播唔方便，我冇用片啦，就俾相。我見到歡喜嘅情況係點啊？姑娘放低兜糧之後，阿歡喜係揈住尾食嗰兜糧，係揈住尾食嗰兜糧喎。佢其實好似講緊話俾我哋知，哇超開心啊！即刻有嘢食啦咁樣。即係我係想像唔到咧，我之前嘅顧慮咧，即刻就冇晒咯。我以為我見到佢我會喊，但係嗰刻我見到佢嗰時咧，其實我係好感動，我真係覺得好感動，因為歡喜帶俾我哋嗰個信息係好頑強、好頑強嘅生命力啊！真係。甚至乎啦，你見到佢做好啲嘅時候咧，佢係好開心咁樣啦，亦都係一個百厭嘅狗狗嚟。因為佢嚟到嘅時候咧，1歲都唔夠。咁最後尾啦，咁我哋幫佢揾屋企啊，因為阿倉哥哥嗰個位置咧都唔適合再翻屋企噶啦。因為最終阿歡喜嘅情況咧，經過治療之後咧，左面嘅上眼簾咧係被烏蠅蟲食到冇咗，所以咧佢係唔可以再眨眼噶啦，左眼只可以長期開住隻眼。同埋嗰個新屋企係需要幫佢滴每日滴眼藥水，先可以令到佢眼唔會乾。即係大家想象一下，我哋平時係不斷眨眼噶嘛，即係唔使話自己控制噶嘛。但係歡喜係做唔到呢樣嘢。咁當時我哋都好擔心，哎呀會唔會幫唔到歡喜揾屋企咧？即係因為始終佢都有少少毀咗容啦，同埋有呢個特別情況啦。咁我哋好擔心，好擔心。咁但係咧，咁我唔知係所有嘢係咪又係緣分啦。咁就有一對年輕嘅 couple 咧，就領養咗佢嘅。咁咧呢個係阿年輕爸爸啦，即係佢係過咗1個月之後帶佢翻嚟覆診咧，係錫到佢燶啊！即係你見佢抱起佢，即係你大家透過張相都睇到佢幾錫佢啦，係嘛？係超級錫嘅，同埋歡喜係成日漏抱嘅，即使有一定嘅身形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爸爸媽媽係非常非常非常咁錫佢嘅，甚至乎咧，其實佢之後係有帶佢特登睇一啲眼科嘅專科醫生嗰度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佢隻眼。咁但係奈何佢嘅情況都真係有一定嘅嚴重程度啦，咁所以醫生都話都真係冇辦法。我好記得咧，歡喜出院之前嗰段期間咧，我哋嘅醫生問過個新屋企一條問題，佢話：你會唔會想幫歡喜摘除個眼球佢？咁其實咧呢個問題咧，我同大家講啊，係冇對與錯。摘除眼球咧就可以避免之後隻眼發炎。唔摘除眼球嘅原因就係佢個視力係冇影響。我唔知在座會點樣選擇呢個決定啦。其實我都覺得好難選擇。咁但係嗰時個新屋企就話：我唔摘除佢眼球啦，因為佢仲有視力，我希望保留佢原有嘅功能。哇！我嗰下感動到，其實我而家講完咧，我都有啲毛管戙。我到依刻都記得嗰個新屋企同我講嘅嘢。咁所以好多時呢一啲咁樣嘅經歷，呢啲咁嘅故事，都令到我哋一路堅持做落去。咁另一個 case 咧就叫阿莉莉。阿莉莉咧其實亦都係北區嗰邊嚟嘅貓貓嚟嘅。咁嗰日咧就有個村民咧同我哋講話，呢隻貓貓阿莉莉咧入咗去佢哋嘅花圃啊，即係代表種花嘅地方。咁所以我哋嗰時就話：不如叫茉莉啦！我哋就諗，跟後尾就覺得，喂，茉莉會冇老土啊，不如叫莉莉啦，疊字可以得意啲。大家睇一睇咧，我左手邊嗰張相，未見到阿莉莉喺個紙箱裏面嘅。我唔知大家估唔估到佢係做緊啲乜嘢？咁我開估啦。咁入邊咧紙箱裏面咧啲貓 B B 係飲緊奶㗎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睇翻呢張相咧，其實莉莉個肚已經爛晒㗎啦。
但係佢都仍然幫啲 BB 同啲 BB 餵緊奶，佢仍然盡力盡佢媽媽嘅責任。所以咧，我一開始睇呢張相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唔知道係發生咩事，係個村民同我講翻我先知咯。所以我係好驚訝咯，真係母愛好偉大。咁阿莉莉嚟到之後咧，我哋醫生都需要即刻放低手頭上嘅工作咧，即刻幫佢處理咗呢個傷口，呢個爛咗嘅傷口。大家見到啦，其實佢傷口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係咁大個傷口。因為咧，其實你哋睇到嗰時咧，可能比較近下腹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入邊已經感染咗上去，所以我哋醫生必須要開更大嘅傷口咧，只可以確保佢嘅腹部咧係冇受到其他感染。咁所以個傷口係非常之大。咁但係我好記得就係咧，佢住院期間咧亦都係好乖嘅，阿莉莉乖到咧住院每個姑娘都超錫佢啊，係。咁最終咧，我哋嘅 NPV 同事咧就因為自己探完佢都好有感情啦，就自己就爭取咗個領養權先，就自己領養咗嘅。咁呢張相咧就最近嗰個同事 send 俾我，我就話嚇，我完全認唔到莉莉。嗱，你睇翻前一張相，咁嘅樣噶嘛，莉莉。下張相，哇，咁肥嘅，我話我完全認唔到，我話你係咪攞咗你第二隻貓張相俾我啊？佢話唔係啊，真係莉莉嚟㗎咁樣。跟住我話哇勁 Q 啊，而家養，我話係咪養豬啊？你變咗係啊，所以咧好多時咧，佢入咗屋之後，啲屋企人 send 翻相俾我哋咧，我認唔到啊。唔係因為我唔記得啲 case 啊，係完全唔同咗樣啊，因為啲貓狗。所以我見到呢啲我就覺得好幸福啊。咁另一個經歷咧就係車禍或者高處墮下啦。咁你哋知啦，其實馬路係起俾我哋人類用噶嘛。咁啲貓貓狗狗係唔會識得過馬路噶嘛，其實唔會識得睇紅燈綠燈咁樣。咁啲車亦都未必會見到佢哋，甚至乎可能就咁過去啦。所以其實好多時咧，社區貓狗都會經歷咗呢啲咁嘅情況。咁呢個 case 阿 Lucky 咧，就係被發現嘅時候咧，就喺個公路上面攤咗喺度。其實就咁睇張相咧，我哋係唔會知佢發生咩事啊。咁直至佢嚟到，醫生幫佢照晒 X-ray 做晒檢查，我哋先知原來佢有幾方面嘅問題。第一，呢張相係佢嘅腹腔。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腹腔嘅結構啦？其實腹腔正常係唔會有咁多水嘅。咁點解會有咁多血水，甚至乎唔知咩水咧？其實就係個膀胱爆咗。佢膀胱爆咗，所以你個膀胱裏面嘅液體同腹腔嘅液體撈埋咗一齊。咁其實呢件事咧係好嚴重嘅，係必須要即刻幫佢抽取晒所有嘅液體出嚟，洗完個腹腔先再做手術嘅。咁我好記得啦，嗰個液體咧抽出嚟係有2400 ml 嘅液體咯。嗰時係姑娘係影咗相俾我睇咯，係勁誇張。咁平時一支磅得垮都係800 ml、750 ml，你諗下佢係2400 ml 抽出嚟液體，你諗下佢肚係幾多呢啲污糟水？除此之外咧，其實佢都係有骨折嘅情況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當時醫生就話咧，唔可以同時處理咁多嘅手術啊，所以先處理咗佢最緊急嘅情況，就係佢腹腔呢邊嘅情況。所以我仲記得嗰時醫生係漏夜幫佢做啦，然之後過咗一排，等佢身體狀況 OK 咧，先再做骨折嗰方面嘅駁骨啊、復位手術咁樣。咁咧我哋之前咧就做咗一個2024年嘅月曆啊。咁阿 Lucky 啦，而家叫比比啦，咁就係其中一位我哋邀請翻嚟嘅狗狗啦。咁阿媽媽咧都有事先同我講，佢話比比而家咧都活潑㗎。我就得啦，我話正常入屋都變小霸喎。咁足之影相當日咧，我終於明個意思啦。咁當然啲家長通常都係收息㗎啦，係。咁嚟到攝影棚，哇係咁轉圈係咁跑，呢度又親近，嗰個又親近咁樣。跟住話係啊，都真係幾活潑㗎隻狗咁樣。佢話我都好頭痕啊，不過真係好愛佢咁樣。咁咧，所以咧頭先咧，譬如係咯，阿君啦，你頭先睇相咧睇出啦，應該都係曳㗎啦呢隻。係啊，所以咧我哋其實咧好多時咧聽嗰啲 case，譬如啦，明明喺我哋嗰度咧咩糧都食㗎，咩糧都食，我哋話唔使擔心，咩糧都俾到佢。入到屋淨係食最貴嘅狗糧。咁個媽媽同我哋講：你又話咩都食嘅？我話你都睇過啲相同 video 㗎啦，冇你㗎，真係咩都食㗎佢。咁我點知佢入到屋會食咁靚嘅糧嘅啫？我話你仲壞佢咯，一定係你唔啱㗎啦，唔通隻狗唔啱咩？咁啊，咁所以咧好多時聽呢啲古仔咧就覺得好搞笑啊，好幸福咁樣。咁另一個 case 啊，係啊，
救呢隻貓貓個義工咧，今日都係台上阿君，我都好多謝你。因為呢個 case 其實就係朝頭早嘅時候咧，有市民咧喺即係一啲群組度講話發現佢啦，咁但係就一路都冇一啲義工可以幫到佢，或者冇市民可以幫到佢啦。咁直至晏晝啦，咁一班好好心嘅貓貓義工啦，甚至乎一啲市民咧，就一齊夾手夾腳就救咗佢過嚟 MPV 便醫。其實咧，咁當中都當然係經歷咗好多個鐘啦，甚至乎阿小龍咧係浸咗喺個渠嘅污水裡面係咁耐㗎。係下半身啦，係咁浸住㗎。咁其實呢個救援咧都非常之困難啦。咁但係我都好多謝義工啦，咁可以令到阿小龍可以過嚟得到醫治咁樣。咁啊，大家嚟到見到佢都污糟貓咁樣啦。咁咧其實小龍呢個 case 咧，佢係後肢癱瘓㗎。咁就其實脊椎方面有問題啦。咁其實脊椎方面有問題咧，係會有機會有兩個情況。第一就係、如果即使駁咗骨之後咧，都有機會唔可以100% 復原翻個活動能力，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就係、佢可能傷及到一啲神經，而神經嘅損毀咧係唔可以復原，唔可以翻轉頭。咁所以咧，小龍咧雖然而家入咗一個好開心嘅屋企啦，咁我都聽翻義工講，咁個屋企好大愛，好錫佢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個下肢活動能力咧都係爭啲，咁但係所以咧，大家見到咧，其實小龍嘅前臂咧係非常之強壯㗎。咁佢就覺得，哇！我有前臂，我梗係用盡佢啦，所以大家見到佢前臂好強壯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同新屋企講啦，點都要逼小龍用下後肢，令到佢唔好萎縮，令到佢可以盡量恢復翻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好多時咧，譬如呢啲脊椎嘅問題啊、後肩跛嗰啲咧，其實我哋都好擔心佢揾唔到屋企咯。因為佢係絕對唔可以放翻出社區裡面自己生活。咁但係呢個 case 好幸運，好好彩，好多謝義工就係佢揾到我屋企咯。咁另一個 case 咧就叫另一個 case 咧就叫衰仔啊！我想大家估一估咧，衰仔係由咩職業嘅人救佢翻嚟？咁左面嗰張相咧就救佢嗰時帶嚟我哋醫院診所嗰時嘅相。大家估一估係咩職業嘅人會咁樣帶佢過嚟？大家都唔使讀出嚟嘅，我知大家比較怕醜。咁其實咧帶佢過嚟嗰個咧係的士司機。因為的士司機咧平時要洗車噶嘛，所以咧佢就會有啲紅色嘅膠桶咧放咗去個車尾箱裡面咯。咁我就問佢你有冇當時救援時候嘅片段啊？咁啊的士司機就咁講啦，佢語氣係咁嘅。我拍戲咩？有救援片段，我嗱都攞個桶裝住佢過嚟啦，我又唔識教，我冇救過貓。咁啊的士司機真係咁講嘅，係咪？咁就好豪氣啦啲司機。咁我就話：喂，你講得啱啊！不過我都係循例問一問啦，都係啦。咁咧嚟到嘅時候咧，其實 X-ray 睇到咧，佢係盤骨係歪咗同斷咗嘅。因為正常咧係兩邊平排㗎，咁所以其實呢張相大家都可以清晰見到啦。咁啊嗰時咧，我都同阿司機講，我話其實咧，因為始終都係生命啦，即係你唔係話救完咧擺喺我哋呢度醫咧就冇㗎啦。呢件事唔係㗎，其實咧都要安置佢嘅時候。咁啊的士司機咧，其實本身都有養隻貓嘅，咁佢就擔心，死啦，加隻貓會唔會有啲咩事㗎？咁我就話咧，其實所有新貓入屋咧都要啲適應時間嘅，我都唔可以同你講一定即刻合得嚟㗎咁樣。咁咧跟住佢就 send 咗啲相俾我啦。咁啊衰仔而家變咗咁嘅樣啦，同埋另外一張相大家見到啦，嗱就真係唔係100%合得嚟嘅，都真係。即係咧，如果我大家話，喂新屋咧，即係新貓入屋一定合得嚟咧，我係你嘅一定。咁啊，大家都見到係各佔一個空間啦，一個地下，一個凳咁樣啦。咁但係佢哋就冇打交嘅，都好好彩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大家佔一個空間冇所謂啦，屋企有空間係咪先？同埋大家都應該知啦，貓都唔需要好大空間啦，其實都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 case 都係一個好好嘅結局啦。咁啊，至於貓家姐咧，點解我會 post 呢個 case 出嚟咧？其實佢就係舊年5月尾嗰時我哋接嘅呢個 case。咁佢哋帶過嚟嗰時咧，咁都係嗰個市民咧就攞咗個膠嘅，呢啲好似啲細個沖涼嗰啲桶啦，係啦，暴露年紀系列啊，啲沖涼嗰啲桶咧，咁就裝住隻貓過嚟，咁就亦都係不知所措啦，因為其實隻貓嚟到已經癱晒㗎啦，喐唔到嘅四肢都，亦都係傷口好大傷口喺個背脊嗰度咁樣啦，同埋係低溫症嘅，所以我哋嗰時係要加塊暖板嗰啲俾佢咧，令到佢可以捱得過初頭嘅情況。咁啊貓家姐咧，佢亦都係脊椎有問題嘅。
咁就其實佢相比起阿小龍個 case 係更加嚴重好多好多好多。咁就嗰時其實我哋即係嗰個外科醫生都講啦，佢都冇信心可以令到貓家姐係可以有翻活動能力。換句話講咧，就係話做完手術都有機會係即係後肢行唔到咁樣嘅。咁我記得呢個 case 咧，點解我咁深刻印象咧？其實呢個 case 係今年我哋先俾佢出院咯，係由上年5月到今年喎。即係我諗大家數一數手指都超過半年或以上啦，我都數唔到幾個月啦已經。咁但係就想同大家講，我哋幫動物咧係冇上限嘅，從來都冇上限。只要嗰隻動物係符合我哋嘅基金申請條件，我哋就會幫到底。咁咧，阿貓家姐都好堅強啊！佢初頭咧都係要用前肢去爬行咁樣去行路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好多時咧，我哋就會覺得啊，好似好慘喎。咁但係可能喺動物世界就會覺得我喐到喎，我唔驚喎，可以周圍行喎咁樣。咁阿貓家姐亦都係啦，頭先所講背脊有個好大嘅傷口啦，咁所以轉啦，亦都好照顧佢啦，所以俾咗個紙皮箱咁樣話貓家姐之屋咁樣。咁但係呢個 case 而家就已經係有7、8成嘅活動能力㗎啦，下肢，咁所以都係出咗院嘅，係啦。咁除咗啲外科嘅情況咧，其實社區動物咧亦都好多啲器官嘅衰竭問題。咁我以下嗰個 case 咧係我黑白咗嘅張相，因為應該都有啲真係不安。咁咧阿 Kobe 啊，咁佢嚟嘅時候咧個肚好脹，咁但係咧我哋唔可以憑個肚脹就知道佢係發生咩事啦。咁啊，直至醫生照晒 X-ray 啊、超聲波啊、開刀嗰刻咧，就發現呢個脾臟係發大咗2倍以上，2倍以上，其實超過添啊！因為本身正常嘅脾臟咧係冇呢一邊咁大添，係再細啲，所以佢係超過咗2倍以上。其實我都唔知阿 Kobe 係點樣捱過嚟㗎啦。咁其實佢嚟到亦都係咁樣目無表情咁過嚟，即係嗲都冇嗲過一句。同埋嗰時醫生都有同我哋講過，叫我哋有心理準備咯。因為大家試諗一諗啦，切除咗一個器官之後，代表你身體少咗一項功能。咁究竟人又好，動物又好，捱唔捱得過呢？即係醫生都話係問號嚟嘅呢個，佢都同定我哋同義工講，佢未必捱得到嘅。咁但係我哋都同佢講冇辦法啦，你都一定要做手術啦，因為佢都發到咁樣，甚至乎已經出現衰竭嘅情況。咁啊，當晚就做咗呢個切除胰臟嘅手術咁樣啦。咁我其實係超級驚嘅呢個 case，我每日都花2、3次咧上去住院望隻狗啊，睇下佢會唔會仲擘開緊眼望住我，因為我真係好驚佢喺住院部死咗。雖然醫生有提過我，但係我都非常之驚有呢個結果。咁結果係點樣呢？咁呢個咧就係佢入咗屋之後嘅相啊！我就話，唉，我哋啲同事個個見完之後，唉，我哋都想做 Kobe 其實個屋企有泳池嘅，點解？我都想做 Kobe 咁樣。係啊，咁就見到佢啦，有個好幸福嘅屋企啦，屋企好錫佢啦，甚至乎佢都有個狗朋友同佢一齊玩咁樣咯。其實佢仲 send 咗好多相嘅，譬如去行山啊啲咁樣。咁見到咧 Kobe 咧就係嗰啲。即係過咗呢個災難之後咧，就有一個幸福啦。我唔記得嗰句中文叫咩，唔好意思，中文好差。大難必死必有幸福係嘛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就好多時真係唔知㗎。坦白講，我哋有啲 case 咧，其實真係會捱唔過個危險期而死咗。咁所以呢個係真係其中一個好幸運嘅 case 咁樣。咁另一個個 case 咧就叫小白，呢個名又係我哋改㗎，因為咧。佢嚟到嗰時咧超白啊，成隻貓，唔係因為本身嘅毛色好白，而係佢真係好貧血得好緊要，俾啲虱咬到好貧血，甚至乎有各方面嘅問題咁樣。咁佢除咗有內科問題之外咧，亦都有盤骨嘅碎裂啦，同埋講緊嘅骨折問題，所以其實佢都係幾方面咁樣嘅。咁但係當時咧，醫生就話佢狀況唔可以即刻做個外科手術，就要身體穩定咗。有翻啲血氣先可以做手術咁樣咯。咁後尾咧又係即係日久生情啦。我哋啲姑娘醫生唔係我哋啲姑娘嗰啲咧，就照顧到佢有日久生情啊。就又係拎咗個優先嘅領導權領養權啦。咁咧就
醫佢嗰個 team 嘅姑娘就領養咗佢嘅，係啦。咁佢 send 翻啲相翻嚟啦，咁啊呢隻貓咧就叫 Y Y 嘅，佢都話啊其實 Y Y 咧同佢好似都唔係好夾啊。咁啊小白男仔嚟嘅，Y Y 係女仔嚟嘅。佢話 Y Y 本身都有啲脾氣啊，我都唔知小白會俾佢恰死。咁就其實佢後尾 send 翻啲相俾我睇咧，亦都係各人各一個空間咁樣啦。咁喺呢張相咁啱捕捉到兩個一齊啫。咁另外嗰邊嗰張相咧，其實就係新嘅屋企同我講啦，就已經肥到咁樣啦。咁係一團嘢咁嘅，咁咧已經唔係叫一隻小白，叫一團小白咁樣。咁咧其實我自己就超中意呢啲畫面嘅，咁但係我都同佢講啦，小心啦，太過肥都會有其他問題嘅，即係胰臟炎咁樣啦。咁但係因為佢都係醫生嘅姑娘啦，就唔使我提佢啦。不過我都循例講聲咁樣。咁就另外啦，其實我哋除咗幫頭先講嗰啲社區貓貓狗狗咧，我都好想好快咁講一句，就係話我哋其實由2009年開始咧，就係幫緊黃大仙獅子山上面嘅狗狗嘅。咁1960年代嘅時候，黃大仙其實就係寮屋區嚟㗎嘛。咁之後咧，政府咧就發展嗰個嘅房屋嘅政策啦，咁所以咧好多居民咧都可以上樓。咁咧嗰啲居民咧，其實好多時都養咗一班唐狗嚟幫自己看門口啊。咁佢收到政府通知之後就覺得點算咧？看門口嗰隻狗，嗱佢唔係當佢屋企人，所以覺得點算？佢覺得佢落唔到手送去一啲機構去令佢死，佢就話好啦，我放佢一條山路啦，我放佢上山啦，咁樣放佢上獅子山啦。咁大家都知啦，狗狗其實去到一啲年紀就可以曳曳㗎啦嘛，可以生 BB 㗎啦嘛。咁一隻狗一胎都可以去到8隻啦，當然一隻都試過，咁通常都有8隻至10隻㗎啦。咁如果8隻10隻裏面10隻都係唐狗女嘅，又會點啊？又再生8隻嘅10隻，咁有幾何級數咁上升嘅。咁呢件事其實就嗰個數量會不斷咁暴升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當初等佢哋上山嗰啲嘅屋企，會唔會理呢啲問題啊？就梗係唔會啦，因為我都有政府批俾我嘅屋啦，我仲點會理呢一班？我認為唔係即係唔係我屋企人嘅動物，我點會理佢啊？我都睇唔到佢啦，即係眼不見為淨啦咁樣。咁就所以咧，其實當時咧黃大仙區咧就已經係發展到而家咁嘅情況。我唔知有冇黃大仙區嘅市民啦。咁就所以嗰邊咧就已經係起咗好多公屋啊、居屋咁樣。咁但係咧咁多狗狗喺個山上面咧，總係會發生一啲衝突嘅。嗱，首先啦，呢個世界唔係個個中意貓貓狗狗啦。第二就係你會阻到我生活㗎嘛，啲人會覺得嗱，譬如呢個新聞大家見到啦，吠聲擾夢啊，黃大仙居民難安枕啊。當嗰個狗狗生活嘅地方同你住嘅地方非常之近嘅時候，如果大家知嘅話，即係黃大仙居民嘅話就知㗎啦。其實佢哋公屋再隔一段路，嗰邊就已經係山坡，就已經係狗狗住嘅地方。咁狗狗會吠，亦都好正常㗎嘛。佢唔會話好啦，我7點過後唔吠啦，11點過後唔吠啦，佢唔會㗎嘛。佢覺得要吠就吠。咁當然咧，除咗吠聲之外，亦都有其他方面問題。咁但係咧，就係因為呢啲種種嘅問題咧，形成咗好多衝突。咁我哋咧就覺得唔得啦，真係要做一啲嘢啦。我哋覺得。咁嗰時我哋見到個情況係點咧？啲相咧其實嗰啲咧就係有好嚴重皮膚病嘅狗狗啦，有極大量嘅 BB 狗啦，好多有性病嘅狗狗啦。性病狗狗係會咩情況？就係佢哋嘅生殖器官會爛晒、滴晒血咁樣。亦都有好多高度傳染病嘅疾病啦。頭先所提及嘅烏蠅蟲啦，甚至乎一啲虐待狗狗、唔中意狗狗，甚至乎食狗嘅人。咁我哋認為啦，即係呢個問題都唔可以持續落去啦，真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組成咗獅山行動組啊。2009年開始，直至至今都仲係營運緊嘅。咁我哋咧就係拉埋一啲義工一齊上山，捉啲狗狗落嚟我哋醫院診所做免費絕育。咁如果一啲性格好好嘅狗狗咧，我哋甚至乎會幫佢揾埋屋企。因為大家要了解就係喺山上面住慣嘅狗咧，其實未必真係適合入屋㗎，因為佢過慣一啲自由自在嘅生活啦，唔受束縛嘅生活啦，所以真係唔係隻隻都可以入屋嘅，即係呢個都可以好坦白同大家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當初最初成立嘅時候，大家見到真係一隻一隻咁樣拎落嚟㗎，我哋啲義工啊、同事咁樣。咁喺呢度睇到啦，其實好多隻都好有皮膚病。
當時亦都即係超過300隻或以上咁樣啦。其實個數字真係非常之難統計，因為啲狗都係周山咁行咁樣啦。咁就呢個問題咧，我哋而家去到今年咧15-16年，先叫做終於穩定到個數量咯。即係我哋可以好大聲同大家講，當中90幾% 嘅狗已經做咗絕育，已經健康咁生活緊。我想講就係、原來幫一班狗狗係真係需要用好多人力、資源、時間，先可以令到人、狗、社區和諧。所以當中所投入嘅資源係點嚟嘅呢？咁一來就梗係靠大家嘅捐款啦，二來就係靠大家嘅人力。總之就係有錢就出錢，有力就出力。咁呢個即係好老土啦，但係都係事實咁樣啦，同埋堅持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有時咧，我哋都會仲會發現一隻半隻未做絕育㗎。咁我哋就用呢啲比較傳統嘅方式咧，去幫佢抬落嚟啊。因為山上面唔會有扶手電梯落嚟㗎嘛，即係唔會有 lift 咁樣幫我哋車隻狗落嚟㗎嘛。咁所以我哋就用呢啲擔挑咁搬佢落嚟咁樣咯。咁甚至乎咧，我哋而家都仲做緊嘅，就每個月咧，我哋就要去送啲糧食俾啲狗狗。因為我哋唔希望啲狗狗咧，只可以食一啲垃垃雜雜嘢啦，甚至乎係晨運客嘅早餐食嘅、飲茶食嘅嘢啦，譬如鳳爪排骨飯啊、叉燒包啊呢啲咁油膩嘅嘢啦。我哋希望山上嘅狗狗即使冇主人都可以食一啲健康嘅糧食，所以我哋一路以嚟由2009年至今，我哋都堅持每個月都要送一啲新鮮嘅狗糧俾佢哋。而且咧，狗糧嘅好處、乾糧嘅好處就係存放方面係比較衞生。因為濕糧嘅話咧，你唔可以24小時望住咧，佢有機會會滋生蚊蟲，令到隻狗狗食完會唔舒服咁樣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我哋落住雨都要上去，因為我哋就知道，如果我哋唔上去，啲狗狗就冇嘢食㗎啦。咁另一方面啦，淨係靠餵得唔得啦？梗係唔得啦！你要幫佢哋做絕育，點解我哋要幫佢做絕育？就其實我哋要攞翻個平衡咯。呢個世界真係唔係個個都中意貓貓狗狗。我哋點樣可以解決呢個動物同人嘅衝突？我哋唯有攞一個比較人道啲嘅方法，就幫佢哋做絕育，令到佢哋唔使不斷生，令到佢哋唔使因為生到冇晒營養而病，令到佢哋嘅下一代唔使再流離浪蕩。所以我哋就一路都幫佢哋做呢個免費絕育。我哋亦都有個中心啦，喺基隆街72號咧，係專門幫流浪動物做呢樣嘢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早幾年咧都成立咗呢個拳犬社區動物善終基金啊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好似我初頭所講啦，其實我哋都好希望流浪動物生前雖然流離浪蕩，但係我哋希望死後都有個歸宿咁。咁點解我哋叫拳犬社區動物善終基金咧？就其實因為咧，我哋有一個一直以嚟同行嘅一位朋友曾偉權先生啦。咁佢而家就已經離世咗。咁但係咧，佢生前就做好多好事，默默咁做好多好事。咁佢會自己喺自己嘅私家車後面咧放定啲膠袋啊，一啲嘅用具咧。In case 佢喺路上面發現到一啲遺體，佢就會自己揞荷包去幫佢哋做善終。咁所以曾偉權先生離世之後，我哋好想傳承佢呢種嘅意念，所以我哋就成立咗呢個基金。咁但係呢個基金當然好似同我哋其他基金一樣咧，都係靠大眾捐款咁樣去運作咁樣。咁我哋亦都係個對象係邊個啊？唐貓唐狗。咁所以係呢啲片段，即係啲相咧，我都特登黑白色咗佢，因為咧確實係好多時我哋見到嗰啲遺體嘅時候咧，都已經係冇咗佢原本嘅形狀。甚至乎已經變咗一劈嘢喺路上面。咁我哋唔係自己開善終公司，我哋係同一啲指定嘅善終公司合作。咁跟住後尾佢俾咗一個好相宜嘅價錢俾我哋啦。然之後咧，咁我哋當收到呢啲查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叫佢哋過去幫手收遺體。咁收完嘅遺體嘅骨灰就會安放喺我哋嘅紀念花園度，一個小小嘅紀念花園度，希望佢有歸宿咁樣。我想講俾大家知就係咧，呢個善終基金呢個運作咧，其實就唔係靠義工或者呢個機構做晒嘅，其實各位市民都可以做嘅。我哋開放俾所有嘅市民去做，只要大家 WhatsApp 翻我哋呢個 number 咧，喺辦公時間聯絡我哋咧，我哋就會派善終公司去收遺體。所以我喺度希望大家千祈唔好對死亡有恐懼。如果見到有需要幫忙動物，甚至乎一啲慘死街頭嘅動物，
我希望你哋真係伸出援手，影張相，打個電話 WhatsApp 我哋，聯絡我哋，派公司善終公司去收佢哋遺體，希望佢哋好好善終，呢個只係我哋唯一嘅心願嘅啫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好多謝大家，因為我相信喺呢度出現嘅朋友仔都係對動物有心嘅人。咁我好希望今日大家聽完我呢個分享之後，都可以將我呢啲信息傳達翻俾你哋嘅其他朋友仔聽。我哋希望嘅就係永遠幫動物，唔係淨係依賴一位義工一個機構。我哋希望大家一齊出一分力，令呢件事做得更加好，好嘛？希望大家幫幫手，一齊幫動物。多謝大家。